繼續講醫學院個故仔。之前講到小圓隻手啱啱先掂到嗰個顯示器，就俾一股強大嘅氣流電親，爭啲跌低添啊！咁奇怪嘅，唔通係個電腦有問題？但係上面明明就冇接電源嘅噃，點解會有咁大嘅電流㗎？如果係靜電嘅話，未免亦都太高嘞噃。係嗰個自殺女生嘅小雅唔知幾時行咗過嚟，講完之後佢又返房咯。小雅咁講，到底係咩意思啊？係提醒自己呢部電腦上一手嘅主人係一個死人啊！嗱，喺農村呢，有好多地方都有咁嘅風俗㗎。佢哋覺得人死咗，佢哋生前用過嘅嘢全部都要燒晒嚟陪葬。如果唔係，其他人用咗會唔老禮嘅。小圓就估啦，會唔會係程麗嘅父母又唔想睹物思人，但係又唔想將一部好地地嘅電腦毀壞，所以就乾脆將佢掉咗喺度呢？就係呢個時候，門外邊個班女生又喺度嗌佢啦。佢哋等到有啲唔耐煩啦，都係等返到嚟先算啦。程麗鎖返我個衣櫃，應咗一聲就追咗出去啦。女仔都係咁噶，佢哋4個翹住對手行出咗個寢室，行喺江南醫學院裏邊。佢哋青春朝氣，開頭都仲掛住下琴晚嗰個噩夢嘅。過咗冇幾耐，陽光照射落嚟，清晨嘅空氣又鬼咁清新，嗰啲唔開心嘅事就散咗去啦。佢哋出咗醫學院，過咗半個鐘頭到，就到咗成金塔。呢個成金塔係一個古塔嚟嘅，佢歷史悠久，淵源可以追溯到唐朝嘅，係一個當地好出名嘅古塔。呢個塔八面有7層，每個塔都有回廊，拱門呢係相通嘅，直通個塔頂。而最令人稱道嘅係塔頂嘅外形，係一個火頂咁樣嘅樣，非常之靚嘅。4個人都未入去啫，喺門口嗰度隱隱約約就見到呢個古色古香嘅寶塔。4個人都俾佢嗰種千年嘅文化底蘊震撼咗啦。塔尖嗰度金光閃閃，撐晒眼咁，簡直啊！繼續講醫學院嘅故仔。之前講到，佢哋4個都俾呢個神聖而又莊嚴嘅古塔震撼到。呢個古塔每一層都掛住個風鈴嘅，偶然之間有風吹過，嗰啲叮叮當當嘅聲音非常之好聽。因為呢一度係有名嘅佛教聖地，所以嚟參拜嘅信徒絡繹不絕嘅。4個人買咗門票，隨住人流參觀咗裏邊好多地方，又喺陶冰兒嘅帶領底下，去到一條食街，食咗好多特色小食，食飽玩飽，先醒起咗嚟呢度嘅目的係揾夏大師解夢嘅。而令到佢哋沮喪嘅係，佢哋根本係冇辦法見得到夏大師嘅喎。一個當地嘅小販話俾佢哋知啊，嘿，就你哋幾個靚劇就咁啦，想見到夏大師啊？你咪話夏大師佢本人啊，就算啊係夏大師真傳嗰7個弟子，你估咁容易見嘅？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停車場嗰部寶馬，你知唔知個車主係邊個？就係夏大師個小弟子，叫做釋明嘅。呢就係佢啊，都冇真金白銀，起碼都5位數啦。你啊諗都未使旨意，想見到佢啊！幾個女生向住小販子嘅方向望過去，果然見到有一部黑色嘅寶馬，哇，立立令咁啊！排喺嗰啲小販嘅車入邊，真係有一種鶴立雞群嘅味道。嘿，你睇下你哋個樣啊，仲唔信啊？你哋睇住嚟啊！呢個釋明大師啊，
佢好規律㗎，10點鐘準時開車出去㗎啦。嗱，仲有5分鐘，你哋等住嚟啊！果然過咗5分鐘，有一個西裝骨骨、30零歲嘅男人，好快脆咁喺寺院嗰度行咗出嚟，後邊仲有2個隨從添。佢哋開咗車門，好威水咁樣就開咗出去啦。陶冰兒好眼利啊，佢話：呃人嘅，頭先嗰3個人啊，明明都有頭髮嘅，又點會係和尚啊？個小販係笑啦，靚妹仔唔識嘢啦你，嗰啲係假髮嚟嘅。佢哋而家出去啊，個個都帶手機啊，開私家車，着晒名牌西裝噶啦，要等到做法事嗰陣，先至拎咗個假髮換翻袈裟。個小販仲話：你哋幾個靚妹揾下大師咩事啊？係想買佛像，定係想揾佢做法事先？我哋只不過係想揾佢解夢算命嘅咋。嘿，咁咪易啦！我知道啊，呢度附近有個人解夢算命非常準嘅，呢樣嘢真係佢認第2都冇人敢認第1。嗱，你哋喺我度買啲嘢，我就話你哋知點樣去。真定假㗎？你個靚妹仔啊！我日日喺度做生意咁啊，你做咩啫？佢哋諗咗一下，於是喺個攤位度買咗一啲飾品佛像，橫掂地攤貨都唔貴啊，幾蚊個嘅啫。買完之後，個小販果然話咗個地址俾佢哋聽，順住個地址揾過去，10分鐘之後，佢哋嚟到咗成金塔下邊嘅一個老巷，入邊啊，全部都係啲石板街嚟噶，啲屋全部都係平房，好舊噶啦，霉墩堆咁生晒青苔嘅。佢哋要揾嗰個人，姓沈，係一個老人家嚟嘅，仲要係盲嘅添。啲人都叫佢做沈大爺嘅。佢哋隨便揾咗個居民問咗下，呢一個人居然好有名嘅噃。熱心嘅居民將佢哋帶到佢屋企，入咗門口之後就大嗌啦：沈大爺，又有人嚟揾你啦！而喺後邊嘅天井嗰度，有2個人坐喺石台嗰度，喺度捉緊象棋，殺到不亦樂乎。其中一個年紀好老下嘅，頭髮都白晒，戴住個墨超，睇嚟就係佢哋要揾嘅沈大爺啦。而另外一個30零歲，好後生下，衣着好普通，而令人印象深刻嘅係佢嘅皮膚，佢嘅皮膚好似白玉一樣，好半透明咁。聽到嗌，佢哋2個似乎相視一笑，就好似呢個沈大爺應該係雙目失明嘅，但係佢偏偏亦都對望咗眼，唔通佢扮盲嘅？如果唔係啊，佢點解可以捉象棋嘅？沈大爺望向佢哋，笑住話：幾位客人係咪喺度諗緊我係咪扮盲嘅呢？繼續講醫學院個故仔。之前講到沈大爺望向佢哋，而未等佢哋回答，佢就自言自語咯喎。其實呢，我對眼雖然盲咋，但係我個心冇盲啊嘛。嗱，等我估下啦，你哋係咪嚟揾我算命解夢噶？呢個沈大爺都幾風趣嘅噃，可惜係老咗啲，而帶佢哋嚟嘅嗰個居民都喺旁邊起勢幫佢吹啊！哎呀，沈大爺啊，係我哋呢度遠近聞名嘅易經大師嚟噶，佢算命解夢啊，真係準到不得了。你哋幾個靚妹仔揾到嚟呢度，都算係有福啦。嗰個捉棋嘅後生仔眯埋對眼，始終都冇出聲，而沈大爺又冇理佢，招呼幾個女生坐低嚟飲茶。沈大爺動作好利索噶，喺佢嘅動作上邊根本上睇唔出佢係個盲嘅。
陶冰兒係江南人，佢驚住大家係俾人劏，於是佢就用當地嘅土話問啦：我哋就係嚟揾沈大爺解夢嘅，唔知點樣收費呢？呢一位沈大爺微微一笑，佢話：你哋既然可以揾到我，都算係有緣㗎啦。錢嘅嘢呢，隨緣啦。你鍾意嘅話，10蚊8蚊都得㗎，唔鍾意唔俾都得。佢咁樣一講，大家就放心啦。於是商量咗一下，覺得佢都唔係神棍之流，於是諗住試一試佢。沈大爺解夢嘅過程好嚴肅㗎，係都要佢哋逐個逐個咁樣入去，要入到去一間佢指定嘅房間，仲要唔俾其他人在場。喺解夢之前啊，被解夢嘅人仲要用井水嚟洗手洗面，仲要靜心焚香。哎呀，睇個樣啊！如果得嘅話，佢希望你沖埋涼食埋齋添啊！陶冰兒係第一個入去嘅，佢比較大膽，又鍾意呢啲神神秘秘嘅嘢。佢入到去之後，入邊咩聲都冇，就好似成個人消失咗咁。天井嘅氣氛有啲沉悶啦。嗰個捉棋嘅後生男人，一個人坐喺嗰度好似打坐咁，對佢哋騷都唔騷下。